好，盡快盡快，唔該。好啦，喂，揾位坐翻低啦，盡快。好，得未？嗱，應該仲有幾分鐘咧，就打鐘，同學會落嚟㗎啦。OK。好，得未？得未？好嗱，講少少嘢先。好，大家肅靜下。嗱，咁一陣間咧，MC 就會等啲同學齊咧，咁我哋就會開始啦嚇。咁啊就會跟翻頭先大家嗰個 rehearsal 去做啦。咁但係其實頭先大家咧做得好好嘅。OK，咁我聽翻啦，因為我係要上堂落嚟啦嚇。咁啊嗱，大家個 timing 咧 keep 翻咁嘅 timing 咧就 OK 㗎啦。OK。嗱，咁啊跟住咧當大家係最後尾嗰班去分享完咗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就會林澤銘老師咧就會去代表4班嘅班主任咧就作分享。咁之後咧就會係校長會做分享。OK。咁之後咧就會係開始咧就會係 MC 會講少少嘢咧，就會開始係傳蠟燭嘅。嗱，聽住先，聽住先。嗱，頭先講咗啦，傳蠟燭嘅時候咧，我講一講個次序啦，就會校長開始傳個蠟燭，就俾副校助校，之後咧就會俾班主任，咁跟住班主任咧就會開始傳俾大家，同時間咧亦都會傳俾一啲嘅代表嘅，即係而家 current 嘅代表、4社代表啦、學生會啦同埋 Happy， 咁佢會傳嘅，咁一路傳到完晒啦，即係每位同學都有燭光啦，有蠟燭啦。咁大家咧就唔好出息佢喎嚇，係會有色爐咧下面會幫大家影相嘅。咁所以大家咧就望住個相機去影相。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做呢啲動作就唔好太大咧，因為你有火喺附近嘅嚇。咁啊，當個相影完咗之後咧，咁MC 咧就會講翻俾大家聽，大家可以吹熄你個蠟燭啦。咁你頭先講過啦，最好吹熄佢啦。咁跟住等啦，等嗰個紙盒過嚟咧，你就自己擺翻落去。咁呢一 part 就會完㗎啦。咁完咗之後咧，咁就會係唱歌嘅。OK？Matthew Sir 係唱 Pass It On 先㗎嘛？係啦。咁又會唱 Pass It On。咁之後咧就唱 School Hymn 嘅。OK？唱完 School Hymn 咧，就校長咧就會再出場，會再講下嘢嘅。咁之後就完㗎啦。嗱，聽住喎，完咗之後咧，大家得未？得未？嗱，大家留心先。完咗之後咧，大家 keep 住咁嘅狀態。咁Mr. Wong 東明 Sir 咧就會係解散下面嘅。完咗之後啦，啲同學走晒啦。咁我哋之後咧就有個 farewell lunch。麻煩大家協助啲工友啦，工友咧會同你搬，會收晒啲凳啊。東明 Sir 亦都會同啲同學講咧，就會搭起晒啲凳嘅。OK？咁但係唔會搭晒嘅，咁因為咧大家陣間都要坐喺度食飯嘅。咁但係盡量將啲凳咧就會推埋一邊。
咁工友咧會幫手咧，就會係整啲台面啦。麻煩大家就攞翻啲台嘅工具，例如嗰啲膠嘅台布啊、餐具啊去分發。咁另外咧，今次咧咁就聖提摩太堂嗰邊咧就係去幫大家咧有呢個 farewell lunch 嘅。咁而個食物方面咧，就會係每個班咧由呢度分開4班嘅。每個班嘅最前面嗰個 table 咧，就會擺翻你嗰班嘅食物。咁所以啦，你嗰班就去翻自己嗰班嘅地方攞食物。咁另外啦，男同學我哋比較 gentleman 嘅嚇，咁我哋會分次序。咁司長啦、嘉賓啦就會去攞先，跟住咧就女同學攞先，男同學比較後嘅。OK 嗱，今次個份量應該足夠大家食㗎嚇。OK 咁另外同時間咧會可能有相對應嘅禮物會派俾大家。咁記住lunch 嘅時候咧，就會校長亦都會講少少嘢，之後就謝飯祈禱咧，咁就會會可以開始㗎啦。開始途中咧，亦都有其他嘅禮物會送俾大家，得唔得？完咗之後咧，就唔該大家又清理翻場地。OK， 咁到時我會再講嘢嘅。大家有冇唔清楚？冇。期望一陣間咧一切順利。咁一個好美滿嘅 last day 嘅節目。OK， 得唔得？好，跟住再俾時間俾喂，好啦，頭先咧你哋 rehearsal 咧，我同你計時講嘢，連埋播片咧，大家都可以限時內完成到嘅。咁記緊啦。咁就如果到時真係有啲人情緒比較激動喊嘅話咧，下一個負責講嘢嘅人咧就唔好等佢揸住支咪喺度喊啦，都要攞住支咪去下個人講嘢。如果唔係，大家唔夠時間完成㗎啦，就係咁樣嘅啫。咁另外最後一樣嘢，我知大家喺個位置咧。聽啲聲唔清楚嘅，但係因為嗰啲喇叭全部向出邊啊，我哋為咗你哋嗰支咪咧唔好有個 feedback 有個回音咧，我哋將前邊嗰個喇叭閂咗，所以你哋聽落係好細聲，但係其實後邊聽係冇問題㗎，得唔得啊？好，有一支咪你哋揸住㗎，而家同學仔 H 班邊一個第一個講嘢？我將我手上支咪揸俾你，我熄咗佢先嘅，咁你要講嘢咧就開掣。咁之後支咪就跟翻頭先咁傳啦。咁而家熄咗佢先。
Testing。好，各位同學，一個少少嘅宣佈，請聽聽先，係啦。麻煩呢一陣所有 handbell team 嘅同學、手中隊嘅同學，請你1點15分嚟到禮堂 ，OK？ 係啦，食完飯之後1點15分嚟到禮堂啊！所有 handbell team 嘅同學，OK？ 如果你知道有啲同學而家未落到嚟嘅，請你見到佢提醒佢所有 handbell team 嘅同學1點15分嚟到禮堂，唔該。你幫開。喂，testing，好啦，嗱入咗嚟禮堂嘅同學安靜啦。咁我哋活動好快開始㗎啦。嗱，今日係我哋中六級嘅最後一日嘅上課日啦。咁我哋咧，咁我都事不宜遲啦，我將個時間交翻俾同學，而家開始我哋今日嘅活動。喂，乜你都喺度啊？係啊，咁啊 Form 6 last day 啊嘛，你唔知咩？我梗係知啦，你估下我 Form 幾啊？冇錯，今日就係 Form 6嘅 last day，而我就係司儀周希彤。我就係另一個司儀 Marco 啦。哇，中六嘅時間過得真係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啦。嗰陣啊 Form 1啊，見到啲師兄師姐喺我面前喊，都唔知有咩好喊啊。但係我而家明啦，即係話咁快就過咗6年，今日已經係最後一個返學日啦。
啲人話 last day 啲同學好容易喊㗎，你覺得你又會唔會喊啊？我覺得我會喊到七彩添啊！嚇我梗係唔會喊啦。不過考慮到大家啦，同埋你啊，所以專登為大家準備咗7包 Kuromi 100張3層家庭裝無香紙巾。嗱，好啦，喊話喊啦，其實今日都係一個好值得大家留念同埋開心嘅日子嚟㗎。For real 啊，今日真係一個好好嘅日子啦，俾同學去多謝啲老師啊，同埋身邊嘅人嘅。咁話晒6年啊嘛，都教識咗我哋唔少嘢啦。係啦，咁就梗係啦。我見到啊，有份整班片嘅同學都好熱血㗎，日日拍到俾啲校工趕走咁滯啊！哇，真係啊！未做 Form 6嗰陣呢，次次見到啲師兄師姐 farewell 咧，都好期待嗰啲班片會今次派啲咩膠啊，剩嗰啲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即刻播下啲班片先啦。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做個快樂嘅大喊包啦！第一班6H Go！ Hi，終於到我哋嘅 last day 啦！我今日要帶大家睇下我哋平時返學係點嘅。其實我哋班平時都係好乖好聽話嘅。等，收聲啊！好，所以我哋班咧平時都係好乖㗎。嚟，我哋嚟睇下啦。嗱，見到大家都係中意讀書㗎。喂，李世峰，你哋喺度做咩啊？你哋喺呢班過得開唔開心啊？開心喎，好開心喎！你覺得我哋班點啊？好明顯好曳，好乖，好聽話。A 減1咧個公式咧就係 A，然後1減，cut 得㗎啦。安靜啊！你講埋好安靜。安靜，好明顯唔係啦，講冇人信啦。聽講你哋有排開龍舟嘅喎。係啊，係啩？少少啦。你哋呢3年返學過程點啊？揾我咁過，就死啊！咁樣。每一日都平常咁過啊。你哋對於大聲係咁叫你哋做 art 嘅功課有咩睇法啊？學生嘅本分我最中意讀 art。係啊，好中意。聽講林澤銘成日話你讀 art 班人數學特別差過，你哋有咩感想啊？關於我嚟講，我哋對數學嘅態度就係林澤銘對班壁課嘅態度。你覺得我哋班啲同學點樣啊？好嘈咯，好騷擾性。我想問咧，你哋仲問乜嘢啊？我嚟，到你。請問下你哋覺得呢班點咧？我拍完班片咧，其實覺得大家都好好噶，大家咧都有唔同嘅才藝啦，同埋興趣咯。你哋仲有啲咩興趣愛好嘅平時？會唱下歌咯，彈吉他咯，同埋溫書。哇！呢個朱影好靚喎。我覺得 Karina 靚好多咯。咩啊？你識唔識嘢啊？朱 Karina 女神先勁喎。咩啊？作為6H 班嘅主席，我覺得我要平息呢場紛爭。我哋 H 班佢中意靚 Seraphim 㗎。你哋呢3年喺班房過成點啊？呢3年我覺得識到唔少朋友。係。你兩個咩時候 send 咩 message 啊？我想問開始得未？等一陣。開始啦。誰都猜到我喜歡你吧？明嘅就明啦。喂，做咩搞到而家咁樣啊？你今年冇得再同阿姚影相啦。係，大家睇下。你哋點睇林澤銘成日都話你哋前面都未搞掂就學人打大佬啊？咁我覺得咧，要打完大佬就會識前面㗎啦，係咪先？其實係實力。輕鬆嘅10幾分豪俾佢啊！唉，終於 last day 啦，唔知佢哋拍晒未啊？邊個拍晒啦？咁多人都已經拍完啦，好攰啦已經。算啦，收工啦，返屋企啦。
我最想多謝咧就係蘇嘉怡老師啦。喺呢3年入邊咧，每一次上你嘅堂咧，啲時間都好似過得火箭咁快。BFS 咧每一堂咧，你用15到20分鐘咧就教完一課，每一課咧你都話好簡單好簡單，你將所有嘅知識咧都濃縮喺短短15分鐘入邊。自問咧上堂都唔係一個好乖嘅學生，我會上堂瞓覺，但係咧每當我做數有嘢唔明嘅時候咧，你都會就算你放緊假啦，或者放咗工，你都會解俾我聽。我係一個好需要有人俾意見我嘅人啦。咁好多時咧，我對自己嘅諗法或者目標唔肯定嘅時候咧，問下你意見，你都會俾到啲好實用嘅意見我。多謝你嘅教導，嚟緊 DSE 咧，我會用盡全力考好佢㗎啦。我想多謝嘅老師咧係教我 physics 嘅 Benson 啦，你應該會好意外點解我會多謝你，因為我 form 4就 drop 咗，因為你真係一個好嘅老師。我 physics 好差，你成日都用好多 extra 時間嚟教我，冇嫌我煩。仲記得臨 drop 科嗰陣時，我日日上 physics 堂度喊，因為真係 physics 真係好難啊！你每次見到咧都會問一問我咧，你真係好好啊！你除咗教我 physics 之外，你仲俾咗好多鼓勵同support 我所以就算你淨係教咗我1年，我都好想多謝你。希望你可以用你嘅熱誠感染更加多學生啊！多謝你。仲有5L 班嘅袁嘉琪，你以後唔好落嚟揾我哋唔喺度噶啦，你記得照顧好自己啊！我今日想代表我哋讀 art 嘅同學，多謝陳淑欣老師喺呢3年入邊，日日陪住我哋喺 art room 睇咗無數咁多個日落，令我覺得前所未有嘅充實。發夢都好似喺度畫緊畫咁樣。雖然我哋已經唔細啦，但係大昌仍然堅持叫我哋小朋友成日都要勞氣湊住我哋。希望揀 VA 嘅師弟師妹可以聽大昌話，早啲做完 SBA。另外特別鳴謝下個班主任林澤銘老師。雖然我哋3個人嘅 VA 3個讀 VA 嘅加埋數學都係唔合格，但係你對 art 嘅態度差唔多，因為我哋嘅班壁布就係你喺人哋個垃圾桶執翻嚟嘅。我想多謝嘅老師係林迪老師啦。雖然咧佢今日就唔可以喺度聽我講啦，但係咧都好想藉呢個機會多謝佢嘅。好記得咧中午嘅時候咧，我就由 A 組去咗 C 組啦。咁咧上完佢堂之後咧，就發現原來中文咧其實係好分嘅。咁咧佢就令到我好中意中文呢一科啦。雖然我成日都唔聽佢講嘢，但係我都好想多謝佢。我會努力咁考好中文嘅。我想多謝我嘅媽咪梁欣媛老師，俾你教呢2年，真係好似俾你當仔咁湊。雖然你平時對我哋好嚴格啦，日日都叫你温中文同埋至少攞3啦，但係我知你對我哋真係好着緊、好上心。呢2年真係好多謝嘅時候揾我傾偈啦，無論係平時堂內定堂外都好，都俾到好多 support 我，令我好掛住，亦都好期待上中文堂。我會俾好心機考 DSE， 唔會再嘥時間。希望你保重身體。今日喺度想多謝3位老師，首先分別係負責 English Drama Team 嘅莫子瑜老師同埋教我音樂嘅吳猛東老師 Matthew。多謝你哋為我提供咗好多喺校園或者係校外，好似戲劇哲學界、ACP、musical 等展現自己嘅機會，揾到我自己嘅閃光點。其次係想多謝令我又愛又恨同我八字極度不合嘅班主任澤銘。教我呢個數學白痴真係辛苦你，到咁樣你從來都冇放棄過我，一直鼓勵緊我。其實喺 LMC 嘅6年，好多老師都幫過我，好感恩有幸同你哋相遇。我祝LMC 所有老師桃李滿天下，願我喺未來可以將你哋嘅滴水之恩以湧泉相報。嗱，我就中意 Ive 嘅，我覺得 Eugene 靚啲喎。咩 spaghetti 啊？我唔食意粉噶喎。嚇 K-pop 咩嚟㗎？我唔識噶喎。煮意粉我識啫。如果不執着暗戀，多麼好。啱啊！想做就去做，使乜怕失敗被責罵？喂，勇敢啲啊！大家都最後啦，唔好失去咗先識珍惜啊！咁嚟緊下一班咧就係 6L 啦，佢哋好似係專讀中史同文學嘅班嚟喎，同埋咧佢哋好似好多嘢想講啊，不如我哋聽下。好。喂，過嚟夾下我哋條片啦。好。以下係一則特別新聞報導，6L 班有一場辯論比賽，我哋而家即刻去現場直擊。
當然啦，你點贏啊？人實點啊？讀文學冇出路喎。咁當然有出路啦咩？我問公關咗14萬一個月㗎，攬起文咪過年啦。喂啊！為咩啊？陳嘉雲同學，我想問下你作為上屆冠軍，對於陳敏琪同學拎咗你第1名有咩諗法啊？我會話咧，我仲未發力。我嗰份卷如果希數改嘅話，要着4條褲。我嗰份卷啊，簡直係中史界嘅 Birkin bag。據我所知咧，你兩科都有揀嘅喎，但係點解你會企喺文學呢一邊呢？其實咧，我想揀中立嘅，但係佢冇呢個選項咯，因為我覺得Bio先係最有前途。請問點解你會參加今次嘅大戰啊？因為希數話咧，參加呢個比賽可以加10個優啊，咁我就唔使好似肥腸咁樣咁多缺咯。乜肥腸好差咩？係唔講啦，唔講啦，唔講。有啲咩想講啊？講埋佢啊！攬住啲文物好過你哋攬啲書啦！我一個化妝頂你幾十人工啊！你估你嘅化妝真㗎？佢寫住雙周出土，可能係上周出爐嘅咋。就算係咁啊，個花樽起碼拎上手，傳承歷史文化。你啲文學咧，到咗去邊啊？你問我啲文學到咗去邊？讀咗我啲戲得咯。其實我哋今次喺度辯論，都係想重組文科嘅秩序啫。我覺得世界上最勁嘅文科係文學咯，所以我哋班應該只有存在文學咯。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咁我哋中史點算啊？問得好。我覺得如果你哋想加入文學嘅話，隨時都可以歡迎㗎，不過要經過選拔咯，因為我哋只接受精英，唔接受垃圾咯。你望我做咩啊？當我哋中史係垃圾？我唔會，我唔係針對你嘅，我嘅意思係在座嘅各位都係垃圾。Hello， 各位 Excel 台嘅讀者，你哋好！我哋嘅新歌《漁夫崛起》已經喺各大音樂平台上架啦，快啲去聽啦！快啲去聽啊！ 1學2考3取考4書五經不斷抄6大數冇我份7嘴8舌攞木棍10個肥腸都夠晒揾。點解都極都讀唔到嘅？幫我 call 地肥。好啊，地肥，過嚟啦！有咩遺憾啊？好後悔咧！呢幾年用咗太多時間讀書，我冇咁玩過。我嘅遺憾係我哋中學離開得太快啦，我哋咁快就要走啦，好想走啊！走，唔後悔，真係唔後悔。拜拜。叫你走就走，成件咁聽我。傻嘅，我點會捨得走啊？我想多謝黃東明老師啦，Form 1入嚟一路以嚟都覺得你好喎，成日捉我頭髮，就係你之前捉得多，我而家剪到咁短。但識得你越耐，發現你真係冇想象中咁惡。相反，你真係好關心學生，仲記得你放假都特登抽時間過嚟睇我比賽，又開咗手球隊。最後一場手球學界同我哋講，希望呢場比賽可以俾到每一個少少美好嘅回憶。但我想同你講，呢一段回憶係我中學裏邊最美好、最難忘。同埋你成日同我講自己大學嘅經歷，叫我擺時間去讀書，上到大學大把波打，我會努力㗎啦。咁先可以翻嚟呂明才取代你嘅位置㗎嘛。最後祝你工作順利啦，快啲退休去嘆世界。Hello， 我想多謝教我英文嘅 Mr. Mo 啊。雖然咧你就係教咗我2年英文啦，但係我好感受到你嘅 passion。由Form 5嗰年你教我開始咧，我有時就好期待上英文堂，因為上你英文堂咧都好輕鬆，同埋好有趣，又可以學到新嘢啦，同埋可以同你吹下水、開下玩笑。加上咧，如果好攰嘅話，你都會俾我休息下。但係講真嗰句啊，呢2年咧我英文真係進步咗唔少㗎，多謝你，你真係位好好嘅老師 ，thank you。其他嘢在心中啦，同埋你話我同我食 lunch， 而家都未約我喎，我等緊你約我啊。最後呢次 DSE 我都唔會令你失望。等好消息，都祝你工作愉快，可以升職加人工 ，thank you。瓊姐，你喺邊度？瓊姐，我想多謝嘅係劉少瓊老師，你含辛茹苦咁教咗我4年，我每一次都好期待咁樣上你堂，無論幾時我都好認真咁樣上你堂，即係其他人打機、瞓覺，我有時都會受到影響，但係咧我都多謝你無私嘅教導，可以激發我對學習嘅熱情。
我亦都係為一個學生，你可以直接指派我出去聯校 speaking， 呢一次真係好難得嘅經驗啊！多謝你嘅教導。就算同全班講，你話考2又夠，但係我覺得唔夠，我只係睇得起我，起碼考個5翻嚟先會高俾你嘅我。我想多謝嘅係 Bobo Sir， 呢3年雖然都冇試過全班認真聽你講書，好似你有你講，我有我玩咁，仲要成日上堂食嘢，食都不特止，最串你話你冇得食，但其實你講嘅教訓同埋勉勵我哋都有聽，例如你係你朋友考試 fail 俾人炒魷魚，或者係 DSE 11月再發力都可以，俾你教真係多咗好多故仔聽，成日 lunch time 出去食飯都見到你喺度食乳酪雪糕，其實可唔可以請翻我哋全班食翻個呢？雖然70蚊一嚿，我哋會俾心機考數㗎啦，放心啦，遲啲一定翻，年年翻嚟逗你封利是。我要多謝嘅老師係我哋嘅中史老師、CNSD 老師兼任我哋嘅班主任 Miss Hazel。其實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壞嘅老師，上堂有時又唔教書，成日逼我哋去做小測，成日講笑啦，笑肥長同學。你話因為你係 Gen C， 所以唔同我哋講老餅先講嘅道理，你會嬲我哋唔交功課，你成日笑我哋做錯嘅嘢。你成日話唔好因為人哋去影響到自己，但係你又成日喺度影響住我哋。好多謝你嘅教誨，高中3年有你陪住我哋成長，有咩你都會聽，冇咩你就想聽，就成日俾到唔少嘅建議。我諗我會帶住你嘅教誨，無論成功與否，我都會走上一條屬於自己嘅道路。好多謝你咁耐以嚟對我哋嘅教誨，亦好希望大家嘅前程都可以自感。我想多謝嘅係陳婉儀老師。Y， 好多謝你呢3年對我哋班嘅教導，你對我哋嚟講亦師亦友，係我哋知識上面嘅教導者，亦都係我哋人生路上嘅引路人。無論係學業定係未來嘅迷茫，你都會俾到好多建議同埋鼓勵我哋。你有時仲會犧牲你講書嘅時間去講好多學校都唔會話俾我聽，但又對我哋好有用嘅嘢。係喺人哋搭飛機嘅時候，對住前面個 mon 睇電影嘅時候，你都會對住我哋份試卷，你睇住我哋呢班學生由懵懂嘅少年，而如今亦都成長成為一位初出茅廬嘅大人啦。好榮幸高中3年有你嘅帶領，喺你定居台灣之後，我哋都會約埋一齊去探你㗎。最後喺度祝福你家庭幸福美滿，身體健康，事業順利。最重要嘅係唔好再日日 OT 啦。最後好多老師都冇講到，我要代表我哋6L 班多謝晒各位老師嘅教導，希望你哋以後蒸蒸日上，越嚟越揾大錢。肥仔同學，你對陳敏琪同學今次喺績優積極榜同超越咗你有咩感想？我會話咧，我仲未發力咯。我會話我下次嗰份中試卷，Hazel 要着4條褲去改我份卷，如果唔係會有。啊，精彩精彩！不過唔知盧子禮有冇賠翻個數把錢啊？咁啊，嚟緊就係 6S 噶咯喎，不如睇下我哋條班片先啦。唔知你哋係點睇中學6年嘅生活同埋同學呢？做數要唔要一齊做啊？喂，我仲有識條女喎。話時話邊個嚟㗎？咪方安嗰個咯。你黐咗線啊！人哋方温咋？方温啫嘛，我而家先方 6 啦，10年後我娶咗佢都得。你咁樣做冇前途㗎。你冇前途唔代表我冇前途。同埋，我冇想同你一齊玩㗎啦。醒下啦！就係 DSE 係做溝女。做咩打交？要打打我！冇打！冇打！冇打！
個好正喎！我同翁 Sir 講㗎。喂，個男仔精唔精神㗎？你哋兩個從來都唔係我兄弟，只有我父女。10年後一定做醫生揸 Benz。我似唔似你個反骨仔啊？我哋會永遠喺埋一齊㗎。呢個日本利亞電池樽係乜嘢？知喎。喂，大情聖，你女朋友啊？唉，唔好講啦，我衰咗啦。都話你啦，水水生咁大。唉，我都唔想㗎。我本身以為中學係要拍翻上拖㗎嘛。其實唔係㗎，等我帶你去睇有咩好玩啦。我想多謝嘅係鄭嘉銘老師，佢係我嘅化學科老師。首先佢嘅教學質素真係無與倫比，上 camp 堂總係學到好多嘢，都覺得好開心。時間總係不知不覺咁過去，仲有佢會用私人時間嚟睇學生比賽，呢點真係好難得。通常贏波佢就睇完就會走啦，有次輸波我就好唔開心同埋喊啦。佢留低拍下我，安慰咗我幾句，俾咗包紙巾我。走咗之後有 DM 鼓勵我，真係好感動。仲有我走咗，你都唔使太掛住我。我會約你食飯㗎。最後希望揀咗 camp 嘅師弟師妹都俾心機讀，唔好激親嘉銘。我哋今日係要多謝鄭嘉銘老師。Hi， 嘉銘，上你嘅堂就好似去咗太空咁樣。你身後嘅龍騎兵系統同埋浮游炮無時無刻都喺度監督我哋，令到 Camp B 嘅我哋都好專心上堂。有一次我非常之頭痛，甚至有陣時係唔想返學。好多謝你喺學期頭嗰陣時好安慰我，令到我可以繼續捱落去。我仲記得我哋次次食完晏都會去1樓偶遇你，你仲話我哋，哎呀，你哋偶遇我其實係真定係假㗎？咁雖然唔一定次次都係真嘅，但係我可以同你講，我哋俾你教到 Camp 呢份緣分係一定係真嘅。再加埋要多謝你平時上 Camp 堂嘅嗰啲 PowerPoint 同埋 notes， 係充滿晒你嘅愛心啊！最後好多謝嘉銘4年嘅悉心教導，我哋代表 Camp B 嘅學生要講聲多謝。我要多謝係我 Econ 老師 Mike Sir， 雖然你成日又 mean 又叫我哋 drop Econ 啊，但係每次當我哋有咩唔明問你嗰陣，你都會好有耐性咁樣答我哋。你哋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好好，從來冇放棄過我哋，所以每日都好期待上 Econ 堂。但係原來不經不覺間已經係最後一次啦。你睇住我哋大，我哋都睇住你個肚腩大。我哋知我會努力下一個唔辜負你嘅成績報答你啊！所以想趁呢個最後嘅機會，代表 Econ A 組多謝你。希望師弟師妹都珍惜下呢個咁好嘅老師，對佢好啲啊！喺6年嘅中學生涯裏邊，我要贏嘅都贏晒，要輸嘅都輸晒。但係我最唔捨得嘅老師同埋我最想多謝嘅老師係梁煥老師。你真係一個好盡責同埋好熱愛教書嘅老師。就算你病到沙聲埋，病到聲都沙埋，都會照翻嚟教書。最記得你請假嗰一次就係入醫院生仔。你就好似我學校嘅媽咪咁樣，作文嘅時候我哋冇原稿紙，你一定會準備咗俾我哋。我哋唔見咗，你派緊屋試，你總會有士啤俾我哋。之前有段時間我完全冇心機温書，啲成績差到一落千丈，你一直冇放棄我，俾咗好多唔同意見，我到而家我成績好翻好多，所以好多謝你啊媽咪。最後好多謝啊，你留咗我喺 D 組啦，冇掉我去 E 組啦。雖然你都好後悔冇咁做㗎啦，因為咧我上堂成日同你包下頸閱讀理解啲答案，好多謝你啊梁老師。40歲嘅銘叔你好，咁咧雖然咧你喺課堂上面咧成日都叫我唔好多謝你，咁但係我做唔到。今次係我唯一一次唔聽你指示做嘢，希望你原諒我。咁我好多謝你呢4年好悉心教導我啦。你嘅努力咧就有目共睹嘅。喺每次 SBA 之前，你特登會整一個 PowerPoint 俾我哋去 remind 翻我哋有啲咩重點，咁令到我哋 SBA 最後可以攞到一個好好嘅成績。另外你嘅努力真係冇辦法用言語嚟形容，所以我覺得
有你嘅努力咧，攞5咧係非常之合理同埋非常之容易、簡單、輕鬆嘅一件事。等我消息，等我消息，愛你。咁我最想多謝嘅就係 Mr. Soson， 雖然你淨係教咗我哋高中3年體育堂，但我都好唔捨得你，每次上堂都咁辛苦，你好認真想教好同埋教識我哋，會好似細個啲謝啲同埋背後嘅原理，但同時都好有趣，上堂都成日爆啲意想不到嘅金句，令到我哋好歡樂。同你吹水真係好開心，你知道我想做體育老師之後，俾咗唔少建議，我仲叫我翻嚟坐你個位。同埋咧，你咪送咗包糖俾我嘅，你救咗我一命啊！幼稚練波啊，低血糖啊，差啲暈滯，好彩有你包糖，我真係好多謝你啊！我想多謝翁卓浩老師，我嘅班主任。雖然我數學係幾乎全班最差，但係你都俾咗我好多學習建議，等我對數學冇咁絕望。跟住我想多謝鄭炳新老師，多謝你俾我哋喺 physics 堂感受到男校氣氛。多謝咁多位老師同埋校長嘅默默付出，好多謝你哋。同埋我最想多謝係我主耶穌基督，因為羅馬書8章5節話，唯有耶穌基督喺我哋罪人嗰陣時就已經為我死咗，呢個就係神嘅愛啦。同埋馬太福音11章28節咁樣話，我哋勞苦憂慮嘅都可以交託俾神。咁所以神為我哋預備嘅道路係最好嘅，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就必然得救。大家加油！其實我哋兩個都係6S 班喎，睇完班3都知啦。我睇完呢條片呢，你好似有啲感動喎。唔知大家有揾到屬於自己嘅答案未呢？哇，係喎！你啱啱有冇睇到我跳舞？喂，梗係有啦！你咁 shy，尤其 C 位喎，咁又真係跳得幾好啊！不過呢，你就唔使跳 What is Love 啦。咁你都揾到你自己嘅 love 啦。喂 ，Marco 哥，你嗰度傳到好開喎！唉，唔講啦呢啲啦，怕醜啊！快啲，下條片。Hello， 大家好，我係杜柏橋，我係6K 班嘅男班長。I go to school by bus， 但係呢，我有陣時就覺得返學好似冇意義同冇目標，只係漫無目的、日復日咁樣執行一個學生嘅本分。老友啊！你覺得我個班度，你覺得係咪好似冇人同我搞笑到喎？好悶，我成日鬧佢玩，佢哋都唔玩嘅。你咪唔信咯？我笑俾你睇。有冇老友一齊玩啊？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一夢展啊，其實有冇人問你啫？多了人卻話沒多高興。師兄啊，你咪癲啦！唉，老友啊，咪再講啦，都講咁多都幫唔到件事啦。你再講，我處理咪先啦。咦，杜柏橋，點解你仲未走嘅？唉，冇計啊！我個班啲同學全部都好唔玩得啦。過去呢幾年，我成日鬧佢玩，佢哋都唔玩㗎。我都唔知點樣，好悶啊！你唔好咁頹住，你起身先啦。冇計啦，你叫到，哎呀！你真係好好啊！你咁好人嘅。都係嘅，對比其他班嚟講，我哋班的確係冇其他班咁團結。上堂嗰陣時都見到啦，大家都喺度做自己嘢嘅，有啲又喺度温書，有啲又喺度自己傾偈，根本就冇 feel。哎呀，冇理由喺個咁悶嘅班房裏邊過咗高中3年啊嘛，咁樣浪費光陰，好可惜㗎。你係咪想留低啲共同回憶咋？定係我哋而家去問下我哋班啲人睇下佢哋點諗啊？都得啫 ，Go Go！
Hello， 大家好，我係 Sunny 哥哥，佢係 Creamy 姐姐。同學啊，我想問下咧，你對我哋班有冇啲咩意見啊？我覺得我哋班咧好嘈啦，首先啦，跟住成日有啲咩奇怪物種喺度發癲啦。我覺得好有前途啦。我覺得我哋班好甜蜜，好多糖分我哋。咁你同邊個有甜蜜啊？你有冇啲咩夢想啊？我要做醫生，我要揸咩事？$1 or mystery gift？$1。我覺得呢班有啲人好萌生咯，有啲人特別搞笑咯，有啲人特別讀書咯。我覺得我成日見唔到班主任啊。點解咧？因為我真係見唔到啊。喂，宇軒啊，過嚟做訪問啦。可以啊。喂，唔係你啊，宇軒。喂，想問阿 Sir 知你忙緊四心啊，但係你覺得四心難啲定我攞四難啲啊？你攞四好難啊！但冇嘢做唔到嘅。老友玩開幾多家人啊？似5家人喎，你而家加入 aespa 之後，點啊？嗰個 aespa 好唔好玩啊？我班好和諧啊，好有愛心啊。係咯。我定你啊？你覺得我哋班有冇趣？有啊，有你呢個好有趣。仲有咧，我想講就係我哋有位同學提出我哋班好有糖分、好甜啊！你對此有冇啲咩睇法啊？我覺得都講得幾啱。我覺得呢個班11分，開心，有好有唔好咯。有咩好啊？好係好開心咯，即係好多回憶。點解開心啊？一成班人一齊玩咯。你同邊個玩咗？我同 Lala 玩咯。咁你覺得我點啊？你好好咯。邊度好啊？你好搞笑咯。邊度搞笑？你所有嘢都好搞笑咯。足夠。呢6年相處落嚟，其實喺裏面讀書都幾開心啊！班房度悶少少都冇所謂啦。我仲有呂明才呢個大家庭嘅照顧啊嘛，所以就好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陪伴同埋照顧。我愛你哋啊！我好想喺度多謝姚希榮老師。由嚟我當初入嚟，你成為我哋 1H 嘅班主任同 Science 老師，去到高方成為咗我3年 Camp 嘅老師，你都一直好俾心機去教我哋，所以我真係好感激你。你為咗鞏固我哋嘅基礎，你會幫我哋做 revision quiz， 然後雖然我一直都做得唔好，但係你都不斷鼓勵我，又分享溫書嘅方法。仲會每個人都俾 comment 同 suggestions 我哋去改進。我記得你之前同我講嘅一句：先追求精準，再追求速度。就算做唔晒全部題目都唔緊要。我跟住呢個方法做卷嘅時候，真係覺得冇以前咁亂咁冇方向，易咗掌握。最後我好想多謝你嗰份打咗幾個鐘嘅 MC explanation。因為你真係每題每個 option 都分析得好詳盡，解答咗我好多 concept 上面嘅錯誤。我會繼續跟住你嘅 suggestions 去溫書，同埋你琴日話希望我哋呢3年讀 camp 讀得開心，因為有你嘅堅持同埋用心，我呢3年讀 camp 讀得好開心。多謝你。我想多謝我老豆芬爺楊國芬，喺 Form 3嗰年，你第一年入嚟就做咗個班主任，嗰陣真係冇諗過你一教就教咗我4年數。可能我喺你眼中係一個又唔讀書又唔交功課，淨係識同隔離位傾偈嘅學生，但我好多謝你冇放棄過我，好似個老豆咁發牢騷不斷叫我操數，希望你來年越嚟越有，賺多啲錢。另外，我亦都想多謝一位老師，佢叫我唔好多謝佢，佢就係吳孝良 Benson 老師。以下嘅説話係代表 BA 組嘅同學講嘅。
我哋好多謝 Benson 有教無類嘅精神。雖然你成日嫌棄我哋，不過你係一個口是心非嘅男人。除咗教我哋 BA， 你仲會教我哋東京大阪有啲咩好食，凌晨問題你都會好快咁答，有成日請嘢食俾我哋。最後希望你可以賺多啲錢，去多啲旅行，俾多啲手信我哋。Thank you。有兩位老師想多謝嘅，第一位就係 Miss 信武啊。你冇教我高中英文咧，但係咧就係負責drama 嘅老師啦。好多謝你俾咗咁大嘅信任我做 director 同埋做 script writer。我最記得咧就係 ACP 嗰晚咧，前一晚留到10點11點鐘，嗰陣時真係好辛苦。嗰陣時仲要係 EUI 前一個月。我都要温書，但係我都留低，好熱血咁樣同你一齊做套 show， 多謝。跟住仲有咧就係我哋教作界嘅 Kelvin 啦，好多謝你4年以嚟嘅教導，時光真係飛逝。每次上作界堂咧都係好開心嘅，見到你嘅畫工啦，畫咩愛因斯坦啦嗰啲啦，畫得好靚啦，好靚，可以好 chill， 可以笑，可以玩。你咧話教我哋作假咧，就好似帶我哋行山咁樣。我會好用力行好嗰座山，行到上山頂，考到個成績係對我嚟係滿意我嘅標準同埋滿意你嘅標準。多謝。首先我想多謝嘅係 Joyce Moore 莫純恩老師，好多謝你嗰陣時冇放棄頹廢嘅我。上年嘅我終於發揮到㗎，你同我講話好開心見到我嘅進步，我都好開心，因為我終於冇辜負到你嘅期望。多謝你成日同我哋分享你唔同嘅趣事，多謝你好用心咁成日幫助我哋，好想幫我哋提升成績，記得一定要掛住我哋。你信我一定會攞個5牌俾你睇㗎。然後我要多謝嘅係Lily彭麗麗老師。你成日都盡心盡力想教好每個學生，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就係希望我哋可以温下學下嘢、温下書咁樣。其實我每次都想證明俾你睇，但係每次都事與願違。但你真係幫助我好多，我真係好多謝你。同埋我其實好中意聽你講人生嘅道理。DSE 係我最後一次證明俾你睇嘅機會，我哋會下一個嚇你一跳嘅成績㗎啦。最後祝你哋都工作順利，多謝。好暈啊！哇！你做咩事啊你？唔知啊，可能今朝胃口唔好，淨係食咗好少嘢，可能低血糖咁咯。咁你冇咩事啊嘛而家？哇！睇完條片真係好翻好多啦！哇！啲糖分啊、營養啊翻晒嚟啊！哇！唐老闆呢鋪真係靠晒你啊！多得你唔少啊！如果唔係你話周偉彤暈低咗點算啊？好彩冇暈到啫。哇！你啱啱真係喊到七彩咁喎！唉，送包 Kuromi 100張3層家庭裝無香紙巾俾你啦。多謝。咁咧，我諗嚟緊嗰個時段咧，就會係我哋老師嗰個發表環節啦。我哋都應該要聽下佢有啲咩講嘅。係咪林澤銘老師啊？都好耐冇走上嚟同大家講嘢嚇，咁啊所以有啲緊張嚇，咁就都好榮幸啦，咁啊被邀請咁啊上嚟做呢個環節，咁啊喺呢度其實個目標咧得一個嘅啫，我好想鼓勵大家咧都有個機會咧啊，真係喺個人生裏邊咧讀一讀大學啊！我知道咧學業成績咧可能喺呢一刻嚟計咧都有部分困擾同學嘅。啊，有壓力啊，有唔知點咁樣啊，咁但係咧我就好幸運啦嚇，我就唔夠膽講話好驕人成績咁都叫過得去啦。咁喺90後嘅時候咧嚇就入讀大學喺本地升學。咁讀大學咧咁好多場合都有講㗎啦。啊，你睇睇啲學校嗰啲校訓都知要做啲咩嘢嚇。啊，你譬如啊薄扶林嗰邊咧就明德格物啦嚇，馬料水嗰邊就博文約禮。簡而言之咧，就係你要去追求一啲真理，追求啲細緻嘅知識嚇。與此同時咧，就都有個自我嘅修養嚇。
咁詳情咁你可以問翻老師啲出處嚇，咁再睇下佢哋嘅內容。咁我唔班門弄斧，因為呢啲咧都係四書五經咁你揾翻中文老師就理想啦。咁喺呢度咁，我點鼓勵你咧？咁即係我想講就係我都比較幸運啦。咁好早時候咧已經發現自己嘅興趣嚇。所以咧就人人興趣唔同嘅嚇，即係譬如話陳同學嗰啲，可能喺數學嗰方面就唔係咁感興趣咁咁，但係有其他興趣咁都冇壞嘅嚇，即係咁冇話對與錯嘅，最緊要你自己揀得啱嘅啫。咁我嗰陣時候喺90年代啦，90年代初咁當然啦，學校都俾咗好多鼓勵啦嚇，咁啱可能考試撞啱幾條 MC 咁好開心咁樣嚇，咁數學科考得唔錯嘅嚇，咁就與此同時咧，亦都睇到啲文章啦，睇到啲報道咧。當時咧，我哋數學界咧有個困擾人類500年嘅定理嗰個件事叫猜測啦未證明到就叫 Fermat's Last Theorem 咁就喺90年代初嘅時候咧，就有啲好似球場上睇到啲當時有梁鑑天博士就咁樣形容嘅Hong Kong U 嘅梁鑑天博士。聽到一大紮球迷喺度歡呼，應該都係入波嚟㗎啦。即係嗰陣時佢係咁樣形容，我都好有印象。30年前嘅 seminar 咁結果咧就係嗰個時候啦Andrew Wiles 咧就證咗呢個咁嘅定理咁嗰個咩叫 Fermat's Last Theorem？ 其實簡而言之咧，中二嘅同學咧就係3二次加4二次等於5二次嘅推廣當然有個難度啦咁就當中好多故事嘅咁你都知㗎啦，數學就唔係好適宜喺呢度咁講㗎啦通常都會瞓咁去到就停啦。咁當時個氛圍咧就引起好多萬千少男，唔知點解男士比較多啲嘅喺啲數學系嗰度，咁就去報讀咁樣啦及後Andrew Wiles 都有嚟到香港咁樣咁與此同時咧，對面岸嗰方面咧咁我哋亦都有幾何大師啦邱成桐先生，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咁又攞到數學嘅諾貝爾，數學冇諾貝爾嘅，我哋有另一個獎咧叫 Fields Medal， 咁亦都與此同時喺香港出現啦咁吸引好多人啦，咁我被吸引嘅其中一個啦，咁所以選咗數學去讀。當然咧，亦都有好多 byproduct 嘅，即係點解話叫你讀數學咁第一我興趣，盡早揾到興趣係好緊要另外就係你當中仲會遇到好多唔同人同埋事可以發揮好多空間，發揮到你所長，就唔似得喺中學咁樣啦中學當然都好多盡力嘅地方去俾唔同機會大家發揮，但係始終有個所限，無論場地、人物資源咁樣咁去到大學就多好多咁好幸運地揾到我興趣啦。咁當然亦都點解會有咁嘅興趣咧？原因咧都有好多嘅，譬如中意佢抽象啦抽象都會有興趣咁樣。抽象我好困擾嘅噃事實上又唔係嘅。抽象咧有啲時候咧可以幫我哋解決一啲特殊嘅問題代數嘅理論可能幫手解幾何問題，或者 vice versa 調翻轉我最記得嘅嗰陣時候我哋中國嘅幾何泰斗陳醒生教授即係頭先我講邱成桐教授嘅老師佢攞庚子賠款去留學嘅佢就話啦愛因斯坦講嗰個嘅相對論，其實我哋數學一早已經為佢預備，好似神咁樣一早為佢預備咗佢哋咪即係我哋數學嘅幾何嘅纖維蟲咯fiber bundle 一早已經有㗎啦我哋仲早佢10幾年添如果冇我哋咁都冇廣義相對論又或者數論咁 number theory 關於研究數字嘅特性我哋啲理論一早都幾百年㗎啦，直到1970年代咧先至有 RSA 就係你而家上網嘅加密系統嘅算法就係1970幾年點知原來係用緊幾百年前嘅成果嘅。咁所以咧喺當時當然啦，好老實講，我哋嗰陣時又唔係話好大嘅經濟壓力，
咁啊可以心無旁騖咧，咁啊去追求知識嚇，即係唔代表我好有錢啊，不過我好慳啊！我仲記得喺大學飯堂食過7個半嘅熒光飯嚇，你都知有邊隻熒光飯？有熒光橙啦，有熒光黃嗰啲好型嘅咁樣啊。咁啊，好有喜悅去讀呢個課程啦！一打開嗰本大學嘅課程嚇，我哋對面岸嗰邊咧就有本好厚嘅書啦嚇，就係國科嘅課程。咁我一打開，我覺得都好有趣嚇。當中有啲咁特別嘅名咧啊，係咩嚟嘅咧？譬如我哋數學系有啲叫做幾何嘅啊，內容係用拉丁文寫㗎嚇啊 Fermat algorithm 咩嚟嘅咧？原來中譯叫妙絕定理喎。咁搞到我都俾佢吸引咗啊！有幾妙絕咧？咁啊，咁如是者咧就不斷都投入好多時間喺嗰度，都好幸運地啦。當時體力都好好啊，精神都仲好好，咁就都好八卦嘅，又睇下隔離又做乜啦啊！同我啲同班同學，當時中學嘅同班同學咧都有傾嘅，喺隔離係問下佢呢排讀啲咩啊，有啲咩研究啊？最記得咧就我仲笑佢嘅，佢係讀資訊工程，佢話而家工程大樓嗰陣時未有 Internet 㗎嚇，90年代或者好初步，未有 WiFi。佢就話我哋研究緊咧做咩咧？就係一啲 WiFi 嘅設施你不如去工程大樓感受一下。咁工程大樓有咩好感受？佢話個廁所可以上網㗎喎，我仲笑佢點知我話錯啦，原來佢哋行先咗一步你齋問下呂明才係嘛？廁所上網係咪最受歡迎嘅咧？咁都係嘅，我相信咁另外咧都鼓勵陳同學咧，都係雖然佢都發現佢嘅興趣就唔係喺嗰科嗰度，但係我想講咧，其實咧我只不過咧我個能力輕輕好你少少嘅啫。我遲多幾年咧，我都發現我都力有不逮因為嗰陣時候入大學嘅時候咧，我都都有啲囂張嘅，我都想話不如留喺象牙塔，會唔會有機會做數學家咧？咁我都有同個別同學分享過咁所以結果就而家見到大家啦冇做到數學家OK，多謝你因為咧嗰陣時候咧，我有幸啦考到研究院啦咁喺碩士1年班嘅時候咧，就遇到我一位師弟嗰個就係一位彗星嚟嘅，喺我眼中。就正如你喺街場踢波，忽然遇到隊好似巴塞羅那咁犀利嘅人，佢係 Year One， 我係 Year One， 不過我 Master 嘅 Year One 咁一齊坐喺度，咁你都知佢咩料啦，係嘛？結果咧都不出所料啦，佢3年之後咧就直入哈佛嘅博士班。咁你都知道咧，咁個學術個競爭個要求好高。咁當然我去到呢度咧，咁都發現啦我嘅數學如果再 develop 落去咧，都有個極限anyway 咁點都好啦，咁揾翻一個自己感興趣嘅工作啦，咁好幸運都入咗教育界，喺度都遇到大家。不過我喺度咧想講咧就我好好彩啦揾到我嘅興趣都堅持咗咁多年啦。咁我知道在座尤其是中六或者中五咁都仲摸索緊嘅。咁我喺度鼓勵你咧，都盡早揾到自己嘅興趣啦，投入多啲資源去發揮你嘅所長事實上你有好多師兄師姐咧都發展得唔錯㗎喺學術界。當然學術唔係唯一嘅，你唔一定要學術界但係實際上咧我都認識啦。10年前你有個師兄而家喺澳洲做緊藥劑嘅教授啦lecturer 啦，亦都有個師姐係近7-8年前啦，咁喺澳洲讀緊生物嘅讀緊博士班。另外咧點解都咁鼓勵？除咗話追求學術之外咧，咁讀大學都有好多好玩嘅地方。我啲同學咧好多㗎，我舉啲例子即係譬如佢主修數學有 minor 日文主修統計有 minor 法文我有個數學系嘅同學就副修唐詩咁都有嘅好雜不楞好廣嘅另外就而家個資源都好多啦就有好多 exchange 嘅 program， 咁你要讀大學先有功利啲啦即係話會唔會揾多啲錢？咁原來都有經濟理論講咗咯喎一個大學畢業生同一個中學畢業生咁
佢哋長遠嚟計收入會唔會有分別呢？咁有啲經濟學家證咗㗎咯喎，可能佢有啲分別啊。咁啊，希望同學咧都及早揾到你嘅興趣啦嚇，未揾到嘅我相信都假以時日都會揾到嘅。有機會咧就都真係讀大學啦嚇。咁啊遠嘅唔講啦，近嗰啲咧都預祝大家咧就準備好 DSE 啊，希望你哋個前程似錦，鵬長萬里嚇。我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多謝各位。咁接下嚟呢，我諗校長會有啲嘢想同大家講嘅，校長。好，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咁啊喺呢一個場合裏邊呢，能夠有一個空間同大家有一啲嘅分享呢，我都覺得係一件好嘅事。頭先睇到咁多同學去説話之後呢，雖然我平時呢講稿呢就唔會用電子稿，甚至乎好少用講稿嘅添。不過好似而家手握一支咪同一個手機，同你哋嘅聯繫比較緊密啲。即係其實有啲重點喺呢度嘅啫。不過你知道我係唔需要照讀嘅。兩樣嘢聯繫咗今日所有你哋聽到嘅説話、睇到嘅片段，甚至老師嘅分享。我所體會嘅咧就係一人與人之間嘅一份嘅聯繫。不如咁啊，我用我同埋呢一屆學生一個好特別嘅聯繫嚟到去講起。咁我相信咧，大部分在座嘅同學咧，第一次見到呂明才中學有呢個老師嘅存在，而又係開咗學嘅話咧，就正正就係喺你哋嗰年嘅中一，好似係要網上開學㗎，因為疫情嘅關係，就見到我副尊容咧，就喺網上邊咧就帶大家做一個網上嘅開學禮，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由嗰陣時開始，當時我仲係未係做校長，咁啊一路咧就同大家有啲班別咧有機會喺課堂裏邊去接觸。中一、中二、中三，直到你哋認識我作為呢一間學校嘅校長，咁我會體會嘅就係作為一個學生，一個中學生，中學生活6年裏邊，能夠有一個咁樣嘅經歷，自己嘅老師成為咗學校嘅校長，我可以坦白咁話俾你知，我係冇呢個經歷㗎。不過今日你有，而呢一個喺你人生裏邊咧係一個獨特嘅一頁。所以呢一種嘅聯繫帶到我同埋你一個特別嘅回憶。第二，人嘅成長。嗱，頭先係講人嘅聯繫，而家講人嘅成長。由於咧，我曾經有做過你哋部分同學嘅老師，而家又做咗你哋嘅校長，我咧係可以話喺唔同嘅角度裏邊咧，都觀察到大家喺學業啦，喺人際關係啦，喺處事嘅態度上邊咧，一直咁樣嚟到去進步。呢一份嘅成長，更加咧係反映咗我哋在座當中每個，無論你係中一、中二，以至到中6都好，你哋都經歷緊一個自我發現嘅一個重要歷程。而呢一個階段，呢個中學嘅6年嘅時間，係一個冇辦法喺你人生當中再重複做多一次嘅發現過程。發現咗，你就好好嚟到去掌握，成為你人生一個重要嘅資源，又或者係另一個階段嘅起點。剛才呢，可能大家呢都會經歷咗有一啲令你頭先我講2個重點呢，都同人有關嘅，人嘅聯繫同埋人嘅成長。以下呢，我就發覺一路睇你哋嘅片段，有好多其實呢都藏住感人肺腑嘅一份嘅情懷，用嘅方式有時又賺人熱淚，有時又惹人發笑。但係我深信，所有呢啲其實都係用呢啲嘅形式去包裝住一份好厚人與人之間嘅一份嘅情感，更加反映咗你哋成熟啦，你哋要擔起將來更重嘅責任，對自己、對你屋企人，以至更加闊嘅範疇。希望呢一份嘅分享，人嘅聯繫，人嘅成長，
能夠咧幫助到在座當中咁多位將要同我哋告別嘅同學，亦都對於在座中一至中五嘅每一位都有啲啟發。我分享到呢度。好，咁咧而家就係傳蠟燭嘅環節啦。咁首先就會係校長啦，跟住助理校長、副校長。好，咁喺有份嘅咁多位一路上緊，係咪上嚟呢度㗎？哦，好啊，一路上緊台嘅時候咧，我想有少少解話啫。我哋每年嘅一個嘅薪火相傳嘅象徵燭光禮，都會邀請埋我哋嘅校牧、我哋嘅蔡牧師一同嘅。咁今日咧，蔡牧師身體抱恙，未能夠出席。咁啊，所以咧就由我去暫代一個燭光嘅源頭嘅角色。咁啊，希望各位咧在場中一至中五嘅同學見證呢一份呂明才精神嘅傳遞。唔該晒。好。好，我哋稍等一下，第一個嘅燭光咧會喺我呢個位置度開始嘅。咁啊，所有同學都預備緊佢哋手上嘅蠟燭哦。唔該。好。如果我哋預備好嘅話咧，我哋都一齊喺呢一首詩歌《Pass It On》，一首有意義、意味住薪火相傳嘅一首詩歌裏邊，一路唱、一路聽，亦都一路傳啊！It takes a spark to get the fire going. Soon all those around can warm up in its going. That's how it is with God's love. Once you've experienced it, you spread His love to everyone. You want to pass it on. And wondrous time is spring, when all the buds are blooming. The birds begin to sing, the flowers start their blooming. That's how it is with God's love. Once you've experienced it, you want to sing. It's fresh like spring. You want to pass it on. I wish for you, my friend, this happiness that I found. You can depend on Him. It matters not where you are bound. I shouted from the mountain top. I want the world to know the Lord of love has come to me. I want to pass it on. 好，喂，等等啊！咁我想影張全體嘅大合照先，大家保持你個位置，唔好喐住先。好，阿黃俊康過嚟，係啦。好。
未得住啊，稍等多陣。hold 多陣先。好，好，大家有燭光在手就小心移動就得啦。好，大家望住鏡頭啊！一、二、三，好。3、2、1，好，搞掂，好。好。思怡同學，我哋係咪跟住會唱校歌㗎？係咪？好。好。好。咁不如我哋一同起立，同唱校歌。請。喺呢度咧，原本咧，如果蔡牧師喺我哋當中，佢會為我哋嚟到去做祝福。咁而家咧，我會暫代嚟到去帶領大家同念一個祝文。如果各位同學係認識嘅話，可以同我一齊嚟到去念，或者一同靜默禱告。讓我哋一同祈禱。我哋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聖靈嘅感動、我哋上帝嘅慈愛，常與我哋眾人師生同在，特別係同一班今日喺我哋當中將要嚟到去踏上人生新階段嘅一批畢業同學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好，咁我哋可以係咪完成晒？好。好，我哋小心地將嗰個火熄滅啦。咁多位請坐。咁今日咧集會嘅所有環節係完成晒㗎啦，係咪？好，咁啊，係咪係咪？好，好，咁啊，麻煩訓導組同事我幫一幫手，我相信咧中六嘅同學咧，佢哋會留喺禮堂度一陣啦，亦都有午膳嘅安排啦，咁樣樣可以逐步安排，會唔會有特別嘅宣佈或者解散？好嘛，唔該晒啊！喺度咧，我霸少少時間，想提一提同學嗰啲雪糕同埋爆谷咧，就已經喺出邊 ready 㗎啦。咁嗱，主要咧，大家要留意咧，中一至中五嘅同學咧，應該1點半至到你哋上堂之前咧，可以排到軟雪糕嘅。咁然之後咧，中六嘅同學唔使擔心，你哋一陣咧食完飯之後應該係慢慢可以享用雪糕嘅，所以咧唔需要擔心。OK 啊。我準備咗少少嘢俾大家嘅，希望大家一陣仲中意。咁另外爆谷都係，爆谷就係去到唔係嗰個我自己私下享用嘅 OK。
講埋呢個嘅炮谷先。炮谷我哋應該係1點鐘到4點鐘嘅，咁可能放學嘅時候都仲可以攞得到。咁可能我建議同學咧，如果排咧，可能排咗雪糕先 ，OK？ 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好好地享用學校為你哋準備嘅一啲嘅甜點。OK， 多謝大家。咁就時間交俾訓導組係啦，好，唔該。咁啊，多謝晒陳 Sir 嘅宣佈。好，大家靜一靜先。有一樣嘢咧，我都到今日都一定要執一執嘅。Leo 潘攝翻件衫。好啦，都想借各位師弟師妹再一次俾啲掌聲，祝我哋中六同學可以 DSE 成功啊！前程感受，好嘛？希望你哋收到啊！咁各位老師可以先離座，咁我慢慢再解散各位同學。嗱，都知道嗰個 lunch time 已經打咗鐘㗎啦，咁事不宜遲，咁先安排後面中午同埋前面中一嘅同學可以先離開。嗱，慢慢啊，小心啲。好，跟住中4嘅同學都可以離開。好，中2同學可以用側門或者後門。中3同學都可以慢慢離開啦。邊個幫手？係啊。工友都答緊，係啦係啦。中6點啊，希望佢哋就咁 stay 喺度先。幫手。喂！嗱，大家大家頭先係做得好好啊 ，OK？ 咁啊，嗱，而家咧工友咧就會幫手搭凳嘅。咁啊，嗱，大家咧咁就會有個佢哋會幫手咧去擺台，所以啦啲凳咧就唔需要搭晒嘅。咁所以咧，麻煩啲壯男近嗰邊嘅咧就拍一啲凳去晒嗰邊，方便你一陣間坐 ，OK？ 得唔得？嗱，預嘅凳咧唔係好多嘅啫，就係你哋咁多人，得唔得？咁啊，所以工友咧就會係搭咗一部分，另外一部分就自己大約排啦嚇。咁啊，另外係啦，大家可以落翻嚟鬆一鬆噶啦嚇，鬆一鬆啊 ，OK。男同學不如幫工友咧就搭凳啦嚇，咁一搭最多幾多？8張 ，OK， 最多8張。